次次都食南亞食物好鹽啊！我嘅喉嚨好痛啊！我有一個 idea，飲涼茶啦。Yes，我聽過涼茶對身體好有益，不過而家邊度揾藥俾佢哋食？我有個 idea。可以啦。你睇下嗰度。Thank you, Alien。我唔知發生咩事啊，不過呢，都 OK 嘅其實。涼茶係流行喺中國嘅南部嘅飲料，以中草藥製成。在潮濕嘅氣候環境，涼茶成為中國人祛濕、消暑同預防感冒基督徒飲食文化。涼茶喺香港已有幾百年歷史，以前嘅涼茶店鋪更是大眾休閒嘅地方，而家嘅涼茶仍是日常生活中一種功能性飲品，有獨特嘅民間智慧及傳統文化。涼茶係2006列入第一批國家級非遺代表性項目。香港現存具百年歷史的涼茶店號，例如王老吉、江和堂。而家好多涼茶鋪都係由家族經營，創辦人建立咗有療效嘅配方之後，佢嘅後代又根據呢個家族配方而調節，再製成涼茶，將製作涼茶嘅技術一代傳一代咁承傳至今。有顯著嘅清熱解毒功效啦，就適合喺炎熱嘅夏日飲。24味係廣東人常飲嘅涼茶之一，有清熱解毒、去濕利尿之效。嗱，呢個係24味涼茶。嗱，係一半咧俾個外星人飲晒啦。It's okay，依家我哋試下。喂，你喂啊 OK。我哋依家試下飲。Cheers！哇，好苦。OK 咯，好似水。我想食啲甜嘢啊！依家。哇！嘅，我哋食。好苦啊！你點飲㗎？其實我都唔知喎。啊？我記得咧，我細嘅時候，我 auntie 話我好 weak，因為佢可以飲晒一個 bottle，日日都可以飲晒。佢點飲㗎？我唔知喎。我都飲唔到喎。Enough？我24味溝咗咁花茶。Enough。Okay, you try. Cheers。You try first. Are you alive? 冇味，真認真冇味。Okay. 當菊花茶咁樣咯，即係菊花茶不過淡好多嘅菊花茶。然之後其實點講好咧？我係真係食唔出乜嘢神奇效果嘅，因為同埋我真係唔識啦，外國人啊嘛，咁咪即係算飲咗落去 OK 啊，冇味，冇嘢好講。我覺得應該有味嘅，不過唔係唔好飲嘅，係好好嘅。Yes。菊花茶富含豐富嘅維生素同埋礦物質，除咗可以幫助人體調節免疫系統之外，仲可以增進抵抗力。
好難飲，不過都 OK 啊，唔係好唔中意，不過我唔係好中意。我覺得呢個係好 disgusting，因為我冇試過飲咁樣嘅嘢，係好似甜水咁，但我都唔中意，我唔想下次飲呢個。秋冬嘅時候天氣乾燥，所以我哋可以用雪梨茶嚟幫身體保濕。咁我覺得呢個雪梨茶好似真係又好似冇味，或者水溝咗好多甜嘅嘢溝埋一齊，但係好好味。你呢？我其實都覺得好味，因為我覺得唔係好甜，所以我好中意飲啊。咁我哋啱啱呢飲咗24味啦，對。即係24味就好苦，咁呢個好甜，咁呢個好好飲咯。